peace if you don't let go of tomorrow. Cause he even fake till your plan falls apart, but you still choose to follow. If it doesn't make sense right now, it will when it's over. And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Giving in to your feelings, it's like drowning in the shadows. Oh, you gotta keep believing, even in the middle of the unknown. Cause grace will be there when you come to the end of the road and you let go. It may feel like you're going down now, the story isn't over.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in the end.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in the end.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Hold on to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Hold on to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Hold on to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Hold on in the morning. Joy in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in the end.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張家係咪有甩到力咁快？哦，咁啊，我哋邊度再 run 好？哦，你係咩啊？你係幾多號啊？哦，好啊。
習笑。哦，大家前面啲樂手要型啲，要襯得上 Lavina。OK OK。哇！我會咁用力唱嘅，樣聲嘅。我哋今次從頭 run 多次咯，之後啱 click 咯，之後前面啲樂手要型啲咯，係咯，後邊啲樂手都型啲咯。好啊，好啊，咁準備好就可以 count 4了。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reason, but you don't know what you don't know. And you never have peace if you don't let go of tomorrow. 'Cause the even phase you plan falls apart, but you still choose to follow. If it doesn't make sense right now, it will when it's over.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Giving in to your feelings is like drowning in the shadows. Oh, you gotta keep believing, living in the middle of the unknown. It's crazy to tell when you come to the end of your road and you let go. It may feel like you're going down now, but the story isn't over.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in the end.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in the end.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in the morning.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Hold on to the morning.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yet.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If it's not good, then it's not done. No, it's not done in the end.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There will be joy in the morning. 哈哈，啲男人笑得好猥瑣，總之係男人咯，即係有啲女仔就笑得好 Q 咯。之後薛大哥唔好係咁摁腳咯，同埋你成日拗
係 Kelvin 細聲啲，好細聲。蛋 Sir， 我呢個好細㗎喎，我插錯咗。有冇 feel 嚟㗎？聽到有冇 Kelvin 啊 ？Kelvin 彈少少嘢啊！ Kelvin 遠啲，燒咗 Kelvin。的雙像。咦？我個 lead 聲去咗邊啊？我個 lead 聲唔見咗。我其實同時想的看待畫滿風景的世界。即係一直我哋嘅6同7係倒轉，應該係我都唔係知。下一個先，哈哈，有冇聲啊 ？Ready 彈下。而家仲係好大，而家我嘈嘅係 Cancer， 你怪錯人。Hello， 各位朋友，你哋好，你哋準備好未咧？啊，我哋垂死掙扎一下啦，好，大家 O 唔 OK？ 我想問下有冇人可以播 clip 之類㗎？播緊㗎，我播冇出口試啫。好啊。你想唔想出口試啊？出埋啦，出埋，有想聽。哈哈，好啊 ，OK， 大家安靜就禁止開啦。
身體的痛才能留下痛苦哀傷，不是你想像，突然驚嚇閉起的心窗，你也沒缺氧。平常地看待畫滿風景的世界。好啊，拍子捉得不太緊，跟住就係我覺得個 bridge 嗰度好啊，咁喺處理緊芒我順便講下啦，我覺得bridge 嗰度嘅東西 cut 得不夠乾淨，我覺得而家係同埋。OK， 其他嘢大聲啲。快手。好啊，係，所以 AJ 嚟。好啊 ，O 唔 OK？ 要邊個啊 ？AG 好啊，我想喺 bridge 嗰度再 run 多次啊，係啦，跟住就交俾頭先，我哋交俾煙樂坑科嚟入 bridge 啊，我哋都係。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
個啲 cut 係 cut 得乾淨嘅，但係 rush 咗。我哋再嚟多次啊！我哋都係同一個位，係入巴53嗰個位 rush 咗，以至於54都 rush 埋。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美酒好壞與喜惡，怎分界？好啊，估你喺入巴54嗰兩個 1同 1E， 你要入得 firm 啲啊，因為如果你唔 firm 咁入咧，因為個世界都幾聽你。如果你入得唔 firm， 大家就會一齊 shift 咗，所以頭先 shift 快咗。所以你嗰兩下，你即係咁講，就算錯你都要 firm 咯。其實，否則大家唔係幾肯定你邊兩下，大家就會一齊甩。好啊，我哋再同一個位再嚟講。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美酒好壞與喜惡，怎分界？都係，我覺得你頭先入得 OK 嘅，我覺得係要呢個 firm 嘅程度，但係就係快咗咯，係啦。再嚟多次啊，我哋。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美酒好壞與喜惡，怎分界？我哋再嚟多一次啦，我哋同一個位置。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美酒好壞與喜惡，怎分界？好啊，我感覺係估入54的時候 rush 了啊！估入54嗰度 rush 係咪有啲短先？蛋啊！好，係啦，所以估你咪因為其實而家52同53係 OK 嘅，一入54嗰個位就 rush 咗咯。而家係特別係估，係啦，所以嗰個位要再捉緊啲，係。好啊，我哋等Kelvin OK，咁我哋就都係同一個位置啊。好，係咪 OK？ 好啊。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美酒好壞與喜惡，怎分界？好啊，咁搞笑嘅，你今次係唔入嘅，你今次係即係你揼跟住你巴跟住唔係即刻打嘅。Sorry 咩啊？頭先冇 cut， 而家又冇啊？點解冇咗咁搞笑呢？咁突然嘅，係咪嗰邊熄咗啊？好啊，你幫我開一開翻先啦。
可以係咪大家都可以大好多？哇！你喺嗰邊扭啊，好，咁你喺嗰邊扭。好，大家 O 唔 OK？會唔會太大？OK， 好啊，咁我哋都係慳同一個位入啊。你幾多號波啊？手尾。點啊？師兄龍喎，嚇冇？黐線嘅真係，成班有未啊？都未啊？得㗎啦嘛。係好啊好啊好啊，得，咪就咁啦，好啊，煙樂卡科啊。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未奏好壞與喜惡，怎分解？好啊，都係入54嘅時候嗰位鼓有少少亂啊，係啊，你要打得翻嗰一拍出嚟啊，其實最主要係。好啊，我哋再試多1至2次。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未奏好壞與喜惡，怎分解？好啊，唔該。我想問煙樂，你入巴54嘅溫同溫2，你會打咩啊？其他人安靜先啦。你好啊。不如你由52開始打，我聽一聽。好啊，你 keep 呢個啊，都係全世界同一個位置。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未奏好壞與喜惡，怎分解？有一反而係去到55個怎分界嗰個位衝咗，而家反而係行多一次啊！好啊，咁我哋再嚟一次啊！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未奏好壞與喜惡，怎分解？好啊，都係少少 shift。我試下過咗先啦，我想成首再行多次，睇下 OK，都係同樣。如果 OK 唔係 OK 就擒自己入啦，其他人安靜啦。平常地看待畫滿風景的世界，出有百花，冬有雪的街。平
夕陽就始終詛咒，連晚空都朋友。其實痛是你的傷人，內心所有毒藥，你沒痛亦無恙。人的憂傷不算傷，你身體的痛才能留下痛苦內傷。不是你想像，突然驚嚇對起的心窗，你也沒缺氧。你向上無限試著在你心頭，平凡活着個世界也一樣有愁，全來自你怎樣感受。人情世故你覺得荒謬，冷冷冰冰世界不包容，全在苦難夠，手心無汗，自言自語這都得憂。全是你對痛苦的虛構，其實痛是你的傷人，內心所有毒藥，你沒痛亦無恙。人的憂傷不算傷，你身體的痛才能留下痛苦內傷。不是你想像，任何天氣再差也都無礙你放心休養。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未曾刻畫與喜歡怎分解，還抱着你的悲觀心態，悲傷怎分解？纏繞這問題。其實痛是你的傷人，內心的痛與癢，快樂也是同樣。人心的傷不算傷，人內心的修養才能平復各種心傷。修煉卻堅強，若然是祭天地或故障，你也沒缺氧。心痛是淪傷。平常地看待畫滿風景的世界。加油咯！加油咯！好啊，不如大家，我實想問下大家多唔多練呢首歌？大家冇答，真係冇練啊嘛！大家，我想問下大家練呢首歌練幾多㗎？我想問下，特別節奏嘅朋友，咁即係幾多？嗱，我再行多一次，大家加油啊！我哋而家目標咧就好簡單嘅啫，我哋跟到個拍子，我哋唔好咁浮游先，係啦，因為頭先的情況咧就係一時飛快，一時就飛慢，大部分時間飛慢，但係總之就應該係唔係重拍嘅，係啦，我哋再行多一次啊！大家加油啊！係啊！
可以會執到。平常地看待畫滿風景的世界，將九百花都有雪的街。平常地看待夏有風的不同姿態，問蒼月光華與天邊的額頭。上無憾試着在你心頭，平凡活像不死不一樣優秀，傳來自你怎樣感受，人情世故你覺得荒謬，仍然亦分愛渺小與埋藏的內疚，想出悲秋，夕陽就始終詛咒，連晚空都可有。其實痛是你的想像，內心所有痛癢，你沒痛亦無恙。人的憂傷不算傷，你身體的痛才能留下痛苦哀傷。不是你想像，若然驚嚇閉起的心窗，你也沒缺氧。向上無憾試著在你心頭，平凡活像不死骨也一樣優秀，傳來自你怎樣感受，人情世故你覺得荒謬，但冷冰冰世界不包容全錯污鬧舊，手心無憾，自言自語太多擔憂，全是你對痛苦的乞求，其實痛是你的想像，內心所有痛癢，你沒痛亦無恙。人的憂傷不算傷，你身體的痛才能留下痛苦哀傷。不是你想像，任何天氣再差也都無礙你放心休養。暢遊大世界，成敗的千姿百態，會因你搖擺。未曾可跨越起步，怎分界？還抱着你的悲觀心態，悲傷怎分解？纏繞這不帶。
啲好嘅東西先咯。我覺得Music Break 2嗰個巴64 3嗰個位，我覺得大家嗰個 hold 係 hold 得超級得好嘅，係啦，我覺得係啦。跟住就我一陣間想 run 一次係齋 band 的版本，係啦，我覺得大家 feel 下件事先，因為我覺得而家前邊係穩嘅，後邊都穩嘅，係中間咧就有種好似隨時超車嘅感覺，同埋bridge 嗰度都係甩咗嘅，係啦。我直接入 pre-chorus 1，一陣間煙樂幫我揀入 pre-chorus 1啦，係啦，跟住齋 band 升下休息下。我想問有冇人嘅 click 係唔夠大聲㗎？好啊，你係幾多號 mon 啊？12。好啊。係。係你講。做個騎劫下大家啊！我想有啲位咧，覺得咧有啲奇怪嘅。例如咧69有3個人都喺度 feel 緊嘢啊！我覺得可以咧夾下邊個人 feel in，邊啲人唔 feel in。譬如咧69咧 Cancer 有個 feel in 嘅，但係佢 feel in 嘅聲好唔 feel in 啊！佢有啲喺個世界底端喺度撩緊嘢咁樣。54咧 Elvin 會有個 bass 嘅 feel 嘅，其他咧就要收一收手啦。咁喺嗰度位咧就留一留啲位俾佢啦。即係譬如可能69就留翻啲位俾 Cancer， 但係 Cancer 隻聲可唔可以唔好咁可以靚仔啲啦。跟住 pre-chorus one 前面嗰啲咧，可能你都可以踩下 volume pedal 做啲 swelling 少少嘅嘢，我覺得咁樣就會鹹濕少少，就件事冇咁直男啦。跟住你有啲攞下感覺啦，就 R&B 少少啦，可能就或者加少啲 bubble 喺個 pre-chorus one 嗰度，跟住。睇下你42入嗰下咧，想唔想要個 one and two and 咁樣咯？你先咚嘣嘣嘣滴得咁樣咯，我覺得可以諗下嘅。係咯，總之大家聽下有啲人邊啲位要 feel 就唔好亂咁 feel，就全世界喺度 feel 咧就冇人做 rhythm 就好奇怪啦，就係咁諗。好啊，感激 Matt。好啊，我哋都係去翻 pre-chorus one 嗰度啊，我哋煙樂 count 4齋 band 啊，我哋。齋 band 啦，pre-chorus one。因為都冇乜意思。我再行多次 pre-chorus one。煙樂呢首歌冇你想象中咁快，呢首歌冇你想象中咁快。係咪佢嗰邊開？佢開咗8分，好啊。好。好啊 ，OK 就 In Not Count For Pre-Chorus One。
頭先甩少咗嘅，不過都甩咗少少啦，係啊即係接受到嘅。可唔可以到時我想問節奏部，我哋可唔可以呢首開8分嘅 click 啊？係咪可以㗎？好 thank you。我想講頭先巴69 cancel 個 feel in 有啲突兀，呢隻聲有啲好突然之間無啦啦冇個頭出嚟彈。一條 feel in 走咗，有種好突然嘅感覺。係啦，同埋頭先咩哥講巴42嗰個，你係做緊一個類似8分 build up 的東西啊嘛。我見你有做，我覺得其他人可以跟咯，就係可能 one and two and， 即係大家 bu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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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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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咯，係啦，8分咯，係。42咯，淨係做 one and two and 咯，即係 bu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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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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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咯，應該係啲類似咁嘅東西。係啊。是啊。好啊，嗱我嘅時間就冇多啦，我今日唔係幾執到啲咩色水嘢啦，係啦，大家。如果練唔夠呢首歌嘅，大家唔該翻去練下，呢首係需要練嘅。好啊，好啊，咁我係咪㗎？好啊，我行多少少，我再抽全首咯，跟住大家翻去努力修練啦，係啊，大家記得練歌。否則我都冇嘢執到，大家記得我哋禮拜日就on show㗎啦，係嘛？好啊，咁不如就試下巴42嗰個位啊，睇下先。我加埋聲啊，我睇下先，我點樣入？巴42係全是你對痛苦的虛構啊，但我應該早少少入，我諗下點入先。呢個位入呢度啊，入巴40啦 ，pick up 就係手心冒汗啦。好啊，如果 OK 的話 ，in or count for 啊，我純粹大家記得嗰個8分就得㗎啦，4。好，再嚟個。有少少不太明顯這個位置，係啦。估頭先有冇做啊？嗰個巴42有，可能大家嗰幾下要再 clean 啲啊，否則就唔係幾出。係，好，我哋同一個位置啊。好啊，我哋從頭 run 啦。嗱，我哋嘅目標係目標2個啦，我哋唔好太係咩啊？我哋目標係煙樂係咪有咩問題嗰邊？好啊，咁 OK， 咁就要有㗎咯噃。好啊，咁就同樣位置啊。
22有個 1 and 2 and 喺前邊，不如你 mark 咗落譜啊，mark 咗落譜先啦，係啊，你揸執筆啊，我哋你 mark 咗先啦，你 mark 咗先。哦，咁你寫翻啦。哦，好啊，咁我哋寫咗就有噶咯喎，好唔好啊？大家，好啊，我哋同樣位置啊。受傷無限，自言自語太多擔憂，全是你對痛苦的迫流。其實當時嗰個8分唔好 rush， 同埋我覺得可以個力度唔一定要係爆，即係唔一定要係 build up 上去啲力度，最重要力度都算啦，最重要唔好 rush， 係啦，我哋再行多一次，我哋再行全首啦，好唔好？受傷無限，自言自語太多擔憂，全是你對痛苦的迫流。其實當時都好咗嘅，我哋 keep 呢個啦，我哋唔 aim high 啦，我哋有就得啦，係啦，有同齊同埋準就得㗎啦，係啦，呢首歌暫時唔使太多東西。好啊，我哋從頭嚟過啊，我哋係啊。不是你想像。
才能平復各種心傷，修煉更堅強。若然是滯停地或高漲，天也沒缺氧。心痛是聯想。平常地看待畫滿風景的世界。呢個狀態就係首歌嘅狀態。係。73係咩嚟㗎 ？Hold at one。你哋 hold 到佢入嗰個你有冇缺氧啊？即係 two 嘅，你當 two and 咁樣，你差唔多就走咁樣。好啊，嗱，我覺得我哋冇死就已經好好㗎啦。嗱，咁啊過2日首歌咪過幾日啦，咁啊首歌咧就會喺大眾面前啦。咁啊大家覺得呢個係一個可以上到台嘅狀態，咁啊就咁上台啦。咁如果覺得唔得咧，咁啊翻去努力修練下啦。幾日都係可以改變世界嘅，即係咁講係啊，冇乜嘢好執㗎啦。我覺得係啊，就係大家穩陣啲咯。咁啊跟住 on top of that 咪諗下個 level 咯，係啊，因為我今日冇乜嘢執到啊。其實今日呢個狀態的話咧，咁啊大家好自為之，加油啦！練得唔夠多就繼續練啦，係啊，係咯。如果有空間，大家可以再思考下個 level 咯，係啊，因為而家係毫無 level 分別㗎啦，而家。其實整體上的 level 係慢慢升上去到你當 P-Cross One 係 level 1，去到 Music Break 之後，去到 Music Break 1之後，你當佢上一格，跟住第2個 Music Break 之後會上到 level 3咯。如果你用3個 level 的話。Pre-Chorus One 係細，係嘅，但係係啊，如果用3個 level 嚟分，按我啊，咁開心啊，咁啊。如果你 Pre-Chorus One 都數的話，其實你 C1 理論上都要做。係。係。即係 PC2 同 C1。哦。我覺得差不多就可以了，即係我覺得唔使特別，即係就算大都係大少少，唔使特別有差別咯。我嘅理解。Chorus 2係大過Pre-Chorus 2嘅。咁即係話而家去到 Chorus 2之前有3個 A 嘅，第一個咧就係第1啦，第2就係第3個就係3月頭。係。係啦 ，C3 係咯，會 build up 上去咯。好啊，有冇不清晰的地方？沒有就轉歌啦，我哋。
專人先，好 thank you。我哋係爭啲 base 啊，阿皮唔喺度，所以就都跳去啫。Samuel 係 part 幾啊 ？Samuel part 我應該練唔到9個字嘅，不過可以試一試。淨係望住我。係，sorry，Channel 影一隻 ，thank you。未開 click，好 sorry，係。有權勢唔好意思啊，好多細緊啊，你嗰邊推細緊啊，細我推細緊你。好啊，咁兩個電話嚟㗎，係咪啱啱同啱啱？哦，我轉咗電腦，我知啦。好，我係想成隻歌 run 一次先嘅，感謝。但我都會照轉出嚟咯。OK。好，係咪 OK？Ready 啦嘛？Ready 就大夫可以 count four，thank you。現在我冇你歌，心裏面驚慌，像把火。你身邊是我孤獨一種生活不同，甜蜜在共別解不開，
我覺得 OK 喎，大夫掂喎，我覺得爭少少，啱啱一甩咗一下，但係 pick up 翻，我覺得 pick up 翻呢下，我覺得 good yes。Cancer last 嘅聲，你可唔可以試一次 last coda？ 可能可以多翻少少 mid 或者 low 少少嘅嘢，因為隔離兩個好尖啊，可能 cut 少少 high 都可以，我覺得。唞翻少少咯，隻聲可以，我覺得。因為出面聽 trumpet 同埋 Yamaha 個 brass 已經好尖。同埋咧，我覺得咧有個位有權利，睇下你會唔會想Cancer 睇下你會唔會想68，譬如68嗰啲位咧轉做 funky 啲嘅 picking 啊，佢睇下你，我覺得係快，睇下你想對隻 clean 少少嘅聲就 就係嗰4個 bar 咯，咁樣做一個咁樣，可能件事會仲 groovy 啲。睇下你就執下啦。有啲想夾嘅位嘅，brass stick， 想最尾咧我算是你一首，即係39、40咩？39係點彈㗎？黑又可以彈一次啊！39嗰個位，39係彈緊啲咩㗎？可以我覺得你可以有共識，你想啲去下一粒sorry 聽住等一陣。譬如39嗰啲位咧 ，T 去個 Re 就係兩粒音中間，我覺得可以 cut 一下 T Re 得，咁就再 clean 啲，係。哦，可以。想出翻個 clack 係咪？可以俾緊細少少。使唔使人聲落去？所以都得嘅。可以，我教咗啦，陣間可以試一次。我哋 chorus one 嚟嘅話，全世界。最多係35嗰個位都係，睇下 Cancer 會唔會35嗰啲位可以做啲 funky 啲，嗰啲感覺。好，我哋試一次27啊，27，我哋 count 4入27啊，即係主理嗰度。Sorry， 唔好意思，係得入 chorus one， 直入 chorus one 啊！你哋可能夾蘋果多啲咯，你兩個 feel 下個感覺係點？試下嗰chorus one 啲33334可能再短啲啦，因為唔係就唔出啦。你試一次夾咗，我哋可以再嚟有聽落，都係同一個時間。
我哋嚟一次 Chorus One 咯，俾大家試一次先咯 ，Chorus One 好冇 ？Chorus One 嚟一次 Chorus One， 大夫卡科入 Chorus One， 主理。你就已經可以轉翻 nice 啦，淨係玩4個巴 funky 之後就翻 nice 咯，係咯咪話咯，你39就轉翻 nice 咯。我覺得有權再 clean 少少，冇咁多 drive 嘅件事喺度啊，我覺得好有啊。再高一個 range 係冇㗎啦。呢個把位係幾好聽嘅，如果我覺得聽落去。可以嚟一次 Chorus One 啦，同一位置嚟一次。Chorus One OK 係直落，我哋直落啊。Chorus One 完就直落。冇咗阿皮咧，真係冇晒啲 bass 啊！暫時聽落啲嘢仲 OK 嘅，Chorus Two 啊，嚟個 Chorus Two 嚟個 Chorus Two 落去。Chorus Two 啊，大夫卡波有 Chorus Two。Sorry.
從頭認識真係冇晒，即係嗰個82嗰個真係冇晒。嚟一次啊！我哋 solo 開始啊！我哋 solo 開始啊！我哋 solo 74開始啊！我哋係左右。嚟一次，啱啱有一句甩咗少少啊，兩次都係，嚟一次啊，我哋覺得可以嚟一次。74，同一位置，啱啱我個 cut，我覺得唔錯，點啊？嚟一次先啦，好啊，74。爭個你有冇俾到啲聲佢哋㗎？用住用唔到，但係你咪捉緊嗰個好頭，係咯，咪話咯。好啊，或者試下用住，做咩用住捉緊個 bass drum 啊？捉緊嗰個 bass drum 試住先，頂住檔先。你就係話捉緊下面右下角，好似係右下角隻聲試下，你可以打下。係啊，用住呢個先，頂住檔先，頂住檔，頂到檔 ，OK。嚟一次，呢個係 chorus 3嘅第一拍，就係得嗰下嘅啫，冇㗎啦。我哋74嚟一次啊！我覺得有啲 frequency 好似好高啊 ，mid high 呢啲位好似尖得滯，尖得滯啫。件事再霸氣啲就可以啊，我覺得。好咗，可能或者你嗰邊擒唔好擒咁多，或者嗰啲機拉細少少，我呢啲推嚟嘅。好，可以嚟一次先啦。Sorry， 咩啊 ？Music Break 2，我哋 Music Break 2嚟一次。啱啱聽唔到大夫嗰句。係，唔好意思，又係。我覺得coda 嗰啲位可能試大哥同埋蘋果可以收少少，想啲 high rec clean 少少，再少啲，或者彈低少少。但係嗰個大夫97嗰個
係96至97嗰個 feel 係準嘅，我覺得係可以，好可以，係呢個好食得好中的，係好中的 ，yes， 好啊，得，係啦，前面嗰個都想再短啲，yes， 咁就81嗰4下可能要少少 crescendo， 噔，好奇怪，我覺得自己。我哋都係 music break 2開始落去啊！我哋都係 make music break 2落去啊！嚟一次嚇 ，thank you。music break sorry，music break。你睇個尾飛歐啊，定係 sharp cut 啊？好啊，我哋 hold 4拍就 end 啦。哇，火味啊我覺得。我覺得 OK。90嗰個可以再將90嘅 passing， 但係爭咗個 alpha， 所以就爭少少，我覺得 OK 嘅。俾多啲。再再 firm 啲，件事就佢生再加一口氣，再 firm 少少就可以啦。94嗰個94 chord section 嘅94嗰兩個 E diminished 同埋 C sus2 咧，想再 cut 得即係嗰啲 accent 位中間再 cut 得短啲，可能。同埋呢個 yes 呢個97嘅 A flat minor 6嗰個前面想瞄咗佢嘅，呢個寫字咧大家唔好落，就瞄咗一下，一早片了係啦，啲 accent 前面大家都盡量瞄走咗再入去啦。好啊，我哋直接90啊，巴90嚟個，巴90其實我都差不多時間。巴90嚟一次，感謝。count four。Thank you。Cancer， 你覺得102嗰下你想瞄得，即係101入102嗰下你想瞄得乾淨啲咧，定係有啲嘢喺度浮下啫？好啊，照你託付重生，可以啊，試下個力字就勾啊。
個力字就 cut， 即係 cut 係啦，個力字就 cut， 我哋就直接入。好啊，我哋98啊，巴98有冇得咁樣㗎？好似有啲難，唔好啦，94啦 ，sorry。都冇啦，90啦，容易啲。我驚啲嘢冇得咁樣一下嚟啊！90啊，巴90嚟啊 ，thank you 大夫 count four。好好多，我覺得有個挫咗一下。OK， 我哋成隻嚟過啊，我覺得都冇乜特別啦，我覺得都好好啦，大家都做得好好。好啊，我哋安靜10秒，我哋就由頭嚟過啦。應該冇錯。大夫 OK 就 OK， thank you。在我無力對抗，心裏面圍咗邊個，在人來爆發，讓你身邊是我孤獨一個，你作共你講說下我在沒看到曙光，不安的心裏也像沒事找到安息港，卻像自己。OK 啊，我哋等埋阿皮嚟一次啊，唔緊要嘅。
我哋等埋試一次主題曲OK， 大家開心啲得㗎啦 ，Eno， 你可以跟住佢哋一齊跳又得係大夫有事嗎 ？Sorry， 正。first two 去 pre-chorus two 係咪想試一次？啱係可以試一次個位。件事開心好多，唔係開心好多，大家 move 下得㗎啦。係啊，你冇事㗎，你喐下開心啲就得㗎啦，唔好考試咁樣。聲係幾好，大家跟住先聲。你可以跟住嗰邊咧，跟住佢哋左右右咁樣咯。可以到時揾多幾個聲啊喺後面，淨係跳咯。我哋叫邀請其他星啊，或者冇嘢做緊嘅人咧，一齊喺星啊後面跳，一齊跟住佢哋喺度跳。好啊，我等下平東埋聲，我哋就可以試一次，試埋 first two 翻個位，我哋有得嘈。OK， 好有冇first two 先冇問題。大夫嚟緊啊！大夫想43開始試嗎？好啊，43啊 ，OK 嘛？大家有冇人唔係 OK？咁大夫 count 有43 ，thank you。冇問題。OK， 43，當手的路。OK 㗎 ，push 哇，我慢啲。好啊，嚟一次呢個位啊，同樣位置，大家 OK count four 可以啦。全部嘢都係 crack 啊！好啊，我俾細啲少少啊，等一陣啊。或者嗰個喺你係 cap 嚟㗎，係咪啊？可以喺個 cap 嗰度較細少少。我呢邊都俾得唔多啊。少啲啊！俾細咗啦，全部都。Hello，哈哈，願我能望清。OK， 可以啊。我哋 OK， 我哋成隻歌下一次啦。交法，Candy 啱啱咁交法喺邊度？
咧就我哋 OK 大夫開 click 之後，大夫 count in 就可以了。突然間想試一次嘅，我想行多一次 intro 先，啱啱有少少差少少。大 full count 4就可以試一次嘅 intro， 大家可以用少 DTC 咗。又好啫，我哋而家試下好 click 先。嚟一次 intro 先啦 ，thank you。原來喺度搭半，其實我有啲 buffer，時間3點可以相交先冇事嘅。
住一波先，係試個 intro 我哋想。可以啊，可以OK， 爭少少咧，好啦，有啲 minor 嘢啫，就係第9嗰個 one 咧，就真係要大家就要撳 crash 又好，mute 掣又好，乜都好，就冇聲就可以啦 ，off 得準啲，就應該都 OK 啦。我哋仲有啲 buffer， 我哋行多一水啦，我哋大家，我哋 full， 我哋當真係到時係咁噶啦，咁我哋就行一水。俾吧你嘅100%笑啊！我哋需要笑容，我哋需要係咩話？要 click 啊！行一次先啦，我想試一次。你想行一次冇 click 都得嘅。行 click 先啦，我哋行對 click 先啦，我哋再練，我哋有機會再練啦。呢個冇 click 吧？嚟啊！我哋笑容，我哋俾啲感染力人哋得㗎啦。來吧，我哋陣間仲有成晚，有2次機會唱嘅呢個。好啊，來啦，感謝。現在我無力心裏面有種驚慌，在人那把火，只剩你是我獨一全算我一個，在獨別嗰班部分說我在夢看到曙光，不安的心裏有着我想我在你在此刻被吩咐。我能望清楚你，在等這小小月上去，仍然未望清天氣。你傷我的心長起，難如萬里，只能將你思想鎖起，願我的心能當眼力擺放光明，我相信你一生可把我記。為錯太貿然的打算，讓常判斷，把所知所想對焦着神，而信心再次跟他腳印。期待的不太相似，為全面地信靠是你的要旨。今天的實已化作人子，來進入神的故事，縱沒法知，但要似 Get up and eat， 願我能望清。相愛，依然未看清天地。
大致上 OK 啊，大家臨場再發揮嘅啫。好啊 ，thank you 大家，感謝大家，大家做得好好，真事嘅，真事唔係敷衍笑話。好啊，大家去個洗手間，我哋 pair 下，我哋準備就相交啦。